靚價買靚樓，跟住 Daniel 走。我係一個住咗喺深圳9年嘅香港人啦。但點解會今日嚟到惠州龍柏花園呢？因為深圳惠州就係好近嘅一個地方嚟嘅。而且咧惠州呢邊嘅話咧，純住嘅話性價比係幾唔錯嘅。今日嚟到咧龍柏花園咧，我哋就會嚟拍2個疊水產品嘅，分別係上疊同下疊。咁樣咧，佢就係一個比較大積嘅單位嚟嘅。最細咧係3房，有花園，下疊嚟嘅。上疊咧就有天台，有4個套房添嘅。我哋即刻去睇睇啦。嗱，先講講咧，周邊啲園林啊嚇，種晒花草樹木嘅，全部現樓嚟嘅。如果你一次性敷批嘅話咧，即買即收，即裝修，房產證即刻辦俾你。如果你係按揭嘅話咧，咁就唔好意思啊，要等耐少少嘅，因為你要等銀行嘅放款審批啊，咁樣咧辦證啊，咁你要俾翻大概咧3到4個月嘅時間咧，咁銀行咧先至可以放款，放款就可以收樓啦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哋係急住收樓嘅話，資金又允許嘅話咧，咁你哋可以咧直接敷批買嘅。銀行按揭都好簡單，接受咧香港人嘅按揭嘅，你有正常收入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我哋一路過嚟先。示範單位喺呢一度，我哋啱先睇下，我講講佢周邊啲環境啊，全部都係成熟嘅社區嚟㗎啦。你掃一掃個鏡頭咧，你會見到所有龍柏嗰邊啲樓全部都係起好晒嘅。包括嗱，而家啲疊水啦，就係賣緊呢一辣嘅疊水。上面3層就係上疊，下邊帶花園嘅咧就係下疊啦。嗰啲高層單位咧有2棟已經賣晒㗎啦，準備會加推一棟新嘅，不過12月頭先至會去加推。而我哋呢度一路往後邊行咧，喺佢後邊嗰啲起好咗嗰啲單位嗰度咧，樓下就係會所嚟嘅。俾啲會所嘅圖片大家望一望啊。嗰個會所嘅話咧，即將會喺明年咧就會投入使用㗎啦。因為咧已經七七八八，因為佢裏邊嘅園林未做好啊，所以個會所咧就未開放住咁樣。會所開放嘅時間咧，到時一開放咗咧都會通知大家㗎啦。講嗰個價錢啦嚇。85萬下疊係啦，均價85萬，最平140萬都買到啊！上疊均價喺呢個230萬左右，咁最平咧210萬都可以買到上疊噶啦。好，你而家上去睇下啲示範單位啊！歡迎光臨你未來的家。嚟緊我哋睇下龍柏嘅上疊先。你見到嘅所有嘢咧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嗱，入門口啦，呢度有個玄關嘅櫃位先啦。其實到時候可以整大個啲嘅鞋櫃都冇所謂嘅。佢而家整細個咗咧，就專門俾我哋方便睇樓出入啊！咁隔離呢邊咧就係廚房啦，所有嘅櫃、所有嘅爐頭油煙機、家庭紛爭解決神器、洗碗機，嗰度仲有個洗衣機，跟住喺我左手邊呢邊雙門嘅大雪櫃啊，上下各2個門，咁大個雪櫃。同埋呢個蒸焗爐都係交樓標準嚟嘅，係啦。咁當然啦，你唔中意呢啲牌子咧，佢可以改咗佢嘅。成間屋睇到嘅嘢咧，係一個設計師做出嚟嘅一個裝修標準，交俾大家。你想再整靚啲咧，加錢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而且呢度咧有個好厚實嘅玻璃窗啊，上先攞過嚟啊，上先見唔見到？勁厚實嘅雙層隔音玻璃，即係咧。一閂埋道門，你炒餸裏邊再嗶哩吧都好咧，外邊就聽唔到噶啦。咁1樓個廁所就好簡單，喺樓梯底嗰度咧整咗個廁所出嚟咁樣嘅。而家我哋見到嘅，哇！電視背景牆、梳化、茶几、啲凳啊、啲台啊，同埋呢個冷氣咧，全部都係交樓標準。可以話係咧，攞啲衫過嚟咧，你就住得噶啦，買啲日用品咁樣。而呢個6人台啊，都係交樓標準咁樣啦。啲燈咧，到時你覺得唔夠靚咧，可以改款式嘅。而且呢邊樓梯底仲有一個儲物空間，你可以放下啲篋啊，放下嗰啲唔常用嘅嘢掟入去都做一個儲物室咁樣嘅。好啦，嗱露台啊，上疊咧採光確實就係好啲噶啦。嗱，一個露台仔喺呢度。到時候你可以封露台，因為咧隔離嗰戶咧全部封晒㗎啦嗰啲。我哋睇下嗱，隔離嗰度啲封個玻璃嗰啲咧，呢一座咧呢個6座呢邊咧就基本上咧住咗半度啦。咁前面嗰啲咧早期賣嗰啲咧住咗70%㗎啦，已經係。好嗱，我閂翻道門先。而呢個窗咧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嚇，亦都係做咗個咧防紫外線隔音隔熱嘅雙層隔音玻璃。嗱，樓底又夠高。啲吊燈啊、射燈嗰啲天花燈全部做好晒俾你啦。
嗱，我覺得咧，佢做呢一種咧玻璃扶手係幾靚嘅，但係咧，我最主要覺得係佢嘅格局係幾好嘅。左右兩邊咧都係套房，我哋睇咗呢個細套房先。嗱，睇空間咧，佢就攞嚟整咗個書房喺度，窗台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俾大家睇睇個 toilet 嘅位置啊。正常同我睇嗰啲三房嗰啲單位嗰啲廁所差唔多大，即係嗰啲客廁啊。咁而呢邊咧主人房嚟嘅，呢一層嘅主人房有呢個 toilet。好啦 ，toilet 旁邊出嚟呢邊咧就係有個櫃喺度咁樣嘅，呢度有個櫃。咁呢度中間咁大個位置咧，哇！你真係擺個電視櫃喺度，中間仲有咁多位置可以行嚟行去。咁亦都有三邊落床啦。呢邊唔使擺櫃㗎啦，門口個位置咧夠晒擺櫃。咁啊，全屋啲冷氣咧都係送埋俾你嘅，而且呢一層咧係有一個咧接近米八嘅呢個咁闊嘅一個露台啊，即係差唔多6尺咁滯㗎啦嗰度。好啦，咁啊亦都個露台都幾長下咁樣，到時候你封埋個露台，咁啊一流啦。佢仲咪預埋啲電勢位俾你，可以放下啲燈飾啊之類咁樣，好唔錯啊，舒服啊呢個真係。好，入翻嚟先，我閂翻嚟道門先。嗱，你見對面咧，人哋封晒，全部都封晒啲玻璃窗咁樣。上面嗰層咧就同呢一層咧格局係一樣嘅。上到去就簡單拍俾大家睇啊。好啦，呢間房呢度整咗房。好啦，門後邊呢度咧，先過嚟啊，就係 toilet 啦。先入去影俾大家睇啊。每間房都有獨立嘅套廁。好，呢邊呢個就係櫃位，門後邊都係櫃嚟噶，所以做咗排櫃都得嘅。呢邊就 toilet。好啦，跟住呢度就係睡眠空間啦。不過呢個就有窗台，就冇咗個露台啊，但個地方都係闊落嘅。好，跟住就上去我哋嘅空中花園啦。最正就係呢個，我想講。左邊又係花園，右邊又係花園。睇下第一個空中花園先。噔噔，哇！到時候夜晚喺度賞月，中秋節。或者一家人咧喺度 BBQ 下，或者你可以喺度咧做好個防水之後咧，種下啲有機蔬果，呢啲生活真係好寫意。我想講，佢會預留好晒啲水位俾你㗎啦，係啦，即係你可以咧整嗰啲咧噴淋水嗰啲嘢冇問題嘅，去水位啊、來去水位全部做好晒。嗱，呢邊呢個風箱反而仲大添，一邊我可以攞嚟晾衫，一邊攞嚟玩，咁啊係幾好嘅。係啦，咁啊〜到時候咧，其實呢個頂咧，你仲可以做啲太陽能板。做咗太陽能板咧，你就全屋嘅電費咧，你都唔使俾咁滯㗎，因為啲太陽能板咧已經足夠咧呢一戶嘅供電。如果太陽猛烈啲嘅話咧，你儲起身嘅電，你仲可以賣翻俾去供電局添嘅，賺錢咁樣嘅。咁講嗰個價錢先，呢個上碟咧最平咧209萬咧就可以買到㗎啦，而且係有車位贈送俾大家嘅。咁啊，成屋嘅裝修咧，其實佢有個裝修款嘅。佢雖然做咗呢個示範單位出嚟咧，有個上碟就37萬嘅裝修費。總之咧，你乜都唔想煩咧，就按照呢個咧就啱啱好係37萬。咁如果你想改少少顏色啊，或者改少少其他改動嘅話咧，唔超出37萬嘅話都唔使補錢。但係你想再整豪啲嘅話咧，咁啊個裝修公司同你計完條數，多咗出嚟嘅補落去係 OK 嘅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去睇下個下碟先。好啦，跟住落到嚟下碟呢度啦，最平140萬起，送25萬嘅裝修嘅。下碟嘅好處就係、噔噔有一個私家花園啦。咁個私家花園可唔可以起圍欄咧？你喺隔離鄰居話俾你聽啦。而且有啲仲起咗個棚喺度添，係幾靚添嘅，可以自己圍起身啊！呢個花園。好，同埋下碟嘅個好處咧就係咧，唔使行樓梯上去，係啦，2層嘅啫。但係咧缺點亦都好明顯，你見到咧入到嚟個採光咧係唔係好夠光嘅。咁啊，攝影師企喺個角落頭啊，企個角落頭嗱，俾大家睇個客廳啦。其實客廳咧就同上碟個客廳係差唔多大細嘅，係嘛？亦都係咧放100寸嘅大電視啦，放張大嘅餐台啦，而嗰度亦都有儲物空間啦。
好啦，嗱呢邊都可以放好多嘢，有個儲物位咁樣。咁咧1樓嘅客廁咧，亦都係做咗喺樓梯底嘅，有排氣扇啊、抽氣扇都做好晒俾你咁樣噶啦，已經。好，呢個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。廚房就冇上疊過咁大啦，確實。係啦，咁啊呢度就係放咗個雪櫃啦。係啦，呢度咧蒸焗爐啊、油煙機啊做好晒俾你咁樣啦。洗衣機都喺埋裏邊。好，但係咧下疊有個好處就係咧，都係一個好明顯嘅優點嚟。上面咧係有瓦遮頭嘅，有玻璃遮頭嘅。咁我到時停好車之後咧，就可以喺呢度直接連通我哋嘅地下停車場，係方便過上疊嘅。上疊就要行樓梯上翻去咁樣。咁我哋下疊就可以直接連通地下停車場咯。上疊就冇得咁樣嘅，係啦，上疊要兜一兜咁樣。好啦，上樓上啦，去睇下啦。呢個裝飾牆做得幾靚啊，真係有啲藝術漆啊嚇。好，咁啊講一講咧，呢一個嘅單位佢送嘅話咧，係送咗呢一個25萬嘅裝修嘅。咁佢又改咗3房啦，呢度嗱都唔可以話改3房，係本身就有3房。第一間房，第二間房嗱，其實放到衣櫃啊，放心啊，啱啱影唔到個衣櫃位啫，有個衣櫃喺度嘅。2間房大細差唔多，跟住出翻嚟呢邊，呢度有個客廁位。好，主人房入嚟呢度都有個主人房套廁，係啦，跟住呢邊就係主人房嘅睡眠空間啦。1.8米大床，勁大勁闊落嘅一個地方，同埋呢邊做咗一大排櫃俾你啦，已經。好啦，亦都可以咧出露台啊。嗱，下疊就比較接地氣啲啦。我好多咧年長少少嘅業主咧，佢哋都唔想住太高嘅，佢哋都幾中意咧有地有天有地嗰種感覺啦，即係有個地下花園啦，種下嘢啊，養下小動物啊。咁啊，最緊要係一出去，電梯都唔使等咁樣嘛，但係就下跌嘅好明顯嘅缺點就係採光唔係咁好，咁啊睇下你接唔接受到啦。嗱，講下個價錢先啦，最平嗰間咧就140萬啦，亦都可以送車位嘅。咁另外咧就25萬嘅裝修，呢個25萬裝修係包含埋呢啲你見到嘅啲 sofa 啊、櫃啊，全部都係做好晒俾你噶啦。總之你想改造得再豪華啲都得，同發展商嗰邊嗰個合作開嘅裝修公司咧傾一傾，總之多咗突咗你咪補錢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嗱咁啊，今日節目差唔多啦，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。記得咧 click 翻入去評論區嗰度咧，會有翻我之前拍龍柏花園周邊啲生活嗰啲片嘅，同埋啲龍柏花園嘅詳細介紹嘅。因為今日咧嗱聲拍完，嗱聲就出片，咁啊俾大家快啲知道啲咩特價單位同埋新加推嘅貨啦。咁另外如果想買高層單位嘅話咧，大家可以等一等，12月頭就會加推嘅啦。咁啊，即係嗰啲2房1房單位咧。12月頭會有新嘅一棟加推，而且新加推嗰棟咧一定要快手啲，因為佢已經好近隔離個小區啦。你唔買高層啲咧，係會有遮擋嘅。咁所以12月份一出，我就會即刻通知大家噶啦。咁啊，到時如果想買高層單位嘅話咧，就要留意住啦。好，今日節目差唔多啦，下期節目再見。有興趣睇樓咧，歡迎 WhatsApp 或者撥打右上角嘅電話9794432，9794432。下期再見，拜拜。